今日第一個任務帶大家嚟打拳，你冇聽錯，其實咧我已經打咗差唔多有1個月㗎啦。至於點解打拳咧，遲啲嘅片咧我會同大家解釋㗎啦。1擋 test test 2 4拉後沙巴 hold 住1分鐘3得啦，OK歐正係踢係兩下直拳係睇快轉呢度踩實咗先，跟住先練嘅睇先係兩下up下直拳替側係3 4 5 6 7 8 9 10喂，你得就係咁樣，我持續咗呢啲咁高強度嘅訓練，大概1個月。其實我學咗1個月拳㗎，今日係第6堂。依家咧就出發去 school tour 表演啦，好多嘢做咁啊！畫面一轉咧，我已經嚟到一間中學啦。今日咧，除咗打拳之外咧，仲要嚟中學度做 show 啊！呢一年咧都 keep 住去好多唔同嘅中學咧school tour。呢個係第幾站我都唔記得啦，已經因為去咗太多間學校啦。平時咧 school tour 我都會當係一個少少嘅練習，講嘢上啊、控場方面啊、表演啊點樣再改進啲咯。參觀下依家啲學校係點？哇！你咁樣，哇！真係食得㗎喎，生菜係咪嗰啲？無限芫茜同埋無限葱、無限菜啊！哇！其實好高喎！哇！呢個係板啊！其實唔係好高，其實唔係好高。你嘅梗係啦。我先啊！你先啦！你先啊！你先啊！你先啦。嚟啦！我幫你攞住先。哇！喂，又話咩？喂，有喎，真係有。有喎。咩小？屌你！好無聊啊！呢個遊戲。鬥快掂地下。有，哎呀，OK，有真嘅咩？OK。我想問點解你喺度嘅？我哋搞到俾人鬧啊！學校就係咁啊！我哋就係嗰個利友咯。其實我啱先唔想玩嘅，我見到有啲同學喺度唔知做乜，咁我而家捉晒所有犯規啊！準備上台表演。咁啊，下一首歌我想請多個朋友出嚟玩。我數。早咗出嚟先係咪？其實我見佢哋今日全部都支持我嘅。以為我依家穿緊要瀟灑投你到地下，想你要我風夠覺唔到黑色字眼。好撚癲喎！呢間學校。係咯，hea 住出，但係俾人搞到認真。唔係，佢哋係真係識唱。佢呢個咁撚勁咧，我直頭有少少想，咦？不如咁多謝啦嘛。喂，畫面一轉咧，我哋已經嚟到今日重頭戲啊！有個好特別嘅任務喎，我約咗一個好特別嘅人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魷魚遊戲咧有拍賣，我就喺 Fred 度話，如果邊個必中我件衫咧，我就出嚟同佢食餐飯。今日咧就係嚟履行呢個承諾，我哋有請今日主角，喂情緒價值啊，喂大佬，hello。
點叫你啊？應該我叫邊爐，打邊爐嗰邊爐。冇錯。咁啊，呢位係點解會咁嘅咧？朋友，我約你，你又拖條女出嚟係咩意思啊？佢都中意你啊嘛。今次呢個餐廳咧係一個贊助嚟嘅，好多謝呢間餐廳就 sponsor 咗我呢一餐飯。今次請我哋食嘢嘅呢間餐廳咧就叫金泰，係位於香港尖沙咀金巴利街嘅一間韓國餐廳。呢間餐廳係主打韓式嘅烤牛腸，佢哋嘅老闆啊，甚至乎員工咧都係韓國人嚟嘅，所以係非常正宗嘅韓國味道。中國最做的，因為呢，中國裡面呢有4種，對，1、2、3、4，這4種都裡面有中哦。啊，對，我們現在準備那個這個2份，還有這個韓牛的準備1份，還有這個1份，我們這樣準備。點一個那個這個。喂，情緒價值啊，喂大佬。首先係需要慶祝一下你搣到件衫，再慶祝一下你咧唔知點解喺度。咁我哋乾個杯先。一啖過。今日嘅主角烤牛腸，呢個係牛心啊，佢係有啲似豬啊，係咯，好似豬肉咁。佢冇牛腥味喎，係咯，唔係腥嗰隻。依家食緊嘅呢個就係牛腸，好好食，牛腸好好食，果然係招牌喎呢個。我上次去咗比叔推薦觀塘嗰間，唔得，因為佢呢間好食喎，好食好多。佢因為你嚟啊，所以先有人燒賣定係點樣㗎？本身都有嘅，隔離都有嘅，冇咁衰格嘅係嘛？因為 VIP 嘅緣故咧，佢就係咁遞啲我唔知咩嚟嘅呢個。What is this? Steaming. 做唔做得街㗎呢啲？麻麻。趁依家咧仲清醒咧，呢件瞓過覺62號我送埋俾你。一定要球員簽名。哇！睇下先。哇！你呢個係咩禮盒全盤啊？呢個自己整埋。恭喜你咯！握個手先啦，握個手先。有冇機會再見啊？你估我哋？會，下個月6號，可能有啲感覺。可以。仲有啲咩行程啊？係咪仲有個 last 任務要做啊？揾得阿琪一定係拍翻個 OOTD。你係第一個同我 OOTD 嘅觀眾，好似。得唔得？開心。咁我哋6號見㗎咯喎，即係 Clockenflap。咁你哋嚟 N 啦，不如條科。同觀眾講聲拜拜咯。好，拜拜。哇！阿琪 close。呢個唔得，呢個 ending 都係交翻俾我。咁啊，就係咁啦。呢條片大家中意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拜。